玩 BC 特集时间10:02，夜年4月20日星期一，仲有5日就考试啦。我化学星期五就考，估唔到真系咁快。我即系玩 BF 5升到 level 270，到最尾个波咧，我唔单止抢咗外国第一，真系 level 40咧，系咁攞追佢枪爆人头。虽然佢唔系好似一般嗰啲外国，系咪可以一次过系咁爆好多人嘅头？但系好明显就系、是、必定系卡嚟。即系270，跟住然之后都系之后慢慢咁样，都系呢个192000嘅经验升啦。我记得我琴日玩嗰阵玩 Operation Underground， 见到一个 hacker 叫咩啊？即系 Tycho 10 T level 24呢嘅咩 TAIKOTAN 呢个人就。佢嗰一堆中即係嗰啲中文嗰個拼音啦，之後 hacker 殺咗400多條友仔，然之後完場佢話我哋 loser， 跟住 XD 之後咧，我今日 search 翻佢嗰個 overview， 點知 search 唔到，佢話 origin 冇佢嘅 multiplayer， 佢話 BF 裏邊揾唔到佢。咁反映咗乜嘢？係咪話佢話佢嗰個 BF 嗰個封鎖咗啊？係咪哇咁快封鎖？呢副廿四咧，佢買翻嚟唔係？我記得我前日見到佢咧，呢副一隻，後屘就佢買翻嚟兩日之後即刻俾人封鎖，笑死！買回來兩天就被人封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我 search 都找不到他，什麼找不到這個人 level 24兩天升了 level， 只需要兩天的時間升了24個 level， 接著又沒有了。總之今天何必當初，好像整個 YDD 一樣 升了 level 120，這幾天說什麼開車，即是他說我开车耶稣嘅飞舞，然之后做嗰几日嘅俾人封锁咗，成个 vision 唔见咗，搵唔到佢。呢个新冠肺炎个案今日增加2宗，限聚令4月4日就失效。咁你話佢有機會延長呢個限聚令，咁我心諗你嗰個限聚令生效咗，咁即係你都未講啊，到底 DSC 可唔可以豁免嘅？因為 DSC 你每一個場都可以容納到80多個人，已經係超出咗20倍，咁到底豁唔豁免到咧？仍然都係未講，佢好似。我星期五去考 CAM 的地方拍核酸，不過全香港第一間嘅拍核酸。拍核酸，屌！拍球書院就喺呢個哇好遠，朝陽班隔離，
意思是咩咧？佢添哇係都幾遠啊！八點半開考，咁即係話我要六點鐘起身，因為你食埋個早餐，梳洗完之後都要彈過一段時間，使俾你跑過去。正確啲嚟講，應該係學校八點鐘入場。8:15收嘢，喂，8:20收嘢，8:30開考。我記得個規矩係咁樣。不過講起最遠嘅應該係球錦秋中學屯門。我 search 過球錦秋，即係屯門球錦秋中學，係喺呢個輕鐵青山村站。我話考通識嘅嗰度，而係通識就係4月27號考神真下中學。陳振霞中學，妖陳振霞中學。明陳振霞中學，我係考呢個地理嘅最後一日。唔係最後一科，呢個位置喺輕鐵康樂路站行過去，哇都幾遠嘅，但點都唔及呢個球錦秋中學。你要去到我係坐西鐵去屯門站，然之後轉輕鐵坐唔知。坐三條線都得去市中心，去到某一個站轉車去到青山村，甚至唔使轉車行到都得。但到底要估計到底我要行幾耐？因為你要等燈位都唔知道需要幾耐時間。我淨係 search 曬啲喺電腦度。